1號戒備信號現正生效。天文台話，一個熱帶低氣壓正係移向雷州一帶，緩慢向西移動，並且逐漸增強。夜晚考慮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熱帶低氣壓咧係會採取一個偏西方向而緩慢嘅移動，大致咧就吹向雷州半島一帶嘅。其實咧，喺過去數小時咧，呢個熱帶低氣壓嘅移動咧仍然相當緩慢嘅。咁根據而家我哋預測咧，呢個熱帶低氣壓咧係有機會咧會逐漸增強嘅。而本地嘅風力咧喺今晚嚟講咧係亦都會有機會咧逐步增強。咁所以天文台咧會喺晚上咧考慮改發3號強風信號嘅。